to Hong Kong 咁啊，耶！咁不如呢個時候咧，我哋有請佢哋同大家講呢句説話 ，say hello to Hong Kong。好啦，咁啊，不如咁啦，逐個我哋介紹下自己，同埋我哋每一位朋友咧，都同香港嘅朋友講下一句説話啊。 Silent Siren。我係ボーカルギタース。我係ベースアイアン。我係キーボードユカルン。我係ドラムヒナン嗱，我都知道咧，Silent Siren咧唔係第一次嚟到香港噶咯噃，知唔知四位朋友對於香港有啲咩感覺咧？ 香港はもう何度も言わせてもらうんですけど、香港についての印象はいかがですか？香港は、みんな優しいし、今日も空港着いたらたくさんのサイサイファンの方が来てくださっていて、食べ物も美味しいです。佢話香港人咧非常之親切啦，因為今日好似咧機場都有啲朋友去接咗佢哋機啦，跟住嚟香港嘅嘢當然又好好食啦。咁啊嗱，香港有好多好好食嘅嘢㗎嘛，唔知幾位又最中意食啲乜嘢咧？就その美味しい食べ物の中で一番お好きな食べ物は何でしょうか？香港の食べ物といえば。小籠包。嗱，我睇到下面嘅所有嗰啲觀眾們啊，佢哋即刻嗌出嚟，佢知道喎，同你哋心靈相通㗎。係啊，小籠包。係中意食小籠包嘅。嗱，我提下咁多位現場嘅朋友們咧，現場嘅觀眾們啊，你記得一陣間咧，我哋頭先問緊咧Silent Siren嘅一啲問題啦，因為一陣間咧。 我哋會有啲遊戲會同大家一齊去玩嘅，咁都係關於佢答嘅問題同埋答嘅答案啦。嗱，亦都知道咧，Silent Siren啱啱出咗張大碟嘅，咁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一下咧，邊一首歌係你哋最中意嘅咧？なんか新しいアルバムをリリースしたんだけど、まあそのアルバムのことをちょっと紹介すると、自分の一番好きな曲はどの曲かということを、はい、お願いします。好きな一曲を。アルバムの紹介もちょっと簡単に。はい、新しいアルバムこちらですね。サイレントサイレンという自分たちのバンド名をアルバムタイトルにしたアルバムをリリースしまして、ロックな曲もあるし、可愛くてポップな曲もある。二面性が可愛さとかっこよさの二面性が見れるとても楽しいアルバムになっております。 係咁，佢最近推出嘅咧，大家睇到啦，佢嘅熒光幕上面其實就已經係呢一隻大碟歌名，亦都有佢哋嘅同樣嘅隊名啦。咁今次嘅風格咧都會比較好多元化嘅，比較 rock 又有啦，好可愛嘅 pop music 又有啦。咁我希望咧即係透過呢個大碟咧，可以俾大家兩面唔同嘅感覺嚇，希望大家中意咯。好，咁啊嗱，頭先都講過啦，我哋問完嘅問題嘅時候咧，都會玩下遊戲嘅。飛機嘅時候咧，我哋揾4位朋友上嚟玩下遊戲咯。有冇邊位朋友想上嚟玩遊戲先？阿佳。 OK， 好，4位朋友啦，嗱，飛機嘅時候咧，頭先我哋問咗Silent Siren啲問題啊嘛，呢個時候我哋考翻你啦，好唔好啊？記唔記得頭先嘅問題？你哋好叻嘅喎，頭先見到你哋即係參加特屆咯。嗱，今次你知唔知Silent Siren係第幾次嚟到香港？嗱，我哋最快咧答啱啦，咁2位朋友我哋可以繼續晉級賽嘅。邊個？好，1、2、3。我見到好少。第3次。第3次嚟到香港咩？生雞尾嘅時候，生雞尾。啱啊，係咪啊？好嘢！犀利，你攞到1分先嘅，好。嗱，呢個肯定係送分題喎。好，咁你知唔知Silent Siren嘅成員最中意香港嘅乜嘢嘢食咧？係啊，咁啊，嗱，我都係數翻3聲先，好嘛？好，1、2、3。咁都係嗰個喎，好似係咪㗎？小籠包。好，啱嘅。不如咁啦，我望唔切啦，不如我哋幫手望下咯，好嘛？究竟邊個舉手先啊？好唔好啊？我哋一齊。好。最後のもう一個の質問は誰が一番早く手を出すのを見てください。OK。次の質問ね。不如咁啦，呢個最難嘅啦。既然你哋咁叻，究竟Silent Siren 4位成員個名？ 有啲咩問題？佢哋個名嗱，時間講一個得啦，誒，好喎，嗱，數3聲 ，1、2、3。邊個咧？但係冇嗰位最快。哦，但係冇嗰個最快。你好，Zoo，啱啦，好。
咁你仲記唔記得有其他邊個咧？啱都邊眼全着眼人。哇！好，都係呢一分嘢，你都係啊，都會嚇。咁 OK 好啦。頭先都提過啦，佢有張最新嘅大碟，新西蘭最新嘅大碟叫咩名咧？好，嗱我哋都係做三聲啊，幫手望我一齊啊！好 ，1、2、3。Which one？ 邊個咧？呢個 OK。Silent Siren 啱嘅，咁樣你咦？我哋而家暫時係各1分喎，咁啊你啊1分都未有啊，佳下，唔好意思啊。咁啊所以最後呢條問題睇下邊個答啱啊？你有2分啊，所以你已經係贏緊嘅喎嚟㗎啦嚇。好啦，Silent Siren嘅香港演唱會究竟係幾號同埋喺邊度舉行嘅咧？好，咁我哋又要數3聲，幫手望下邊一個舉最快舉手咯，好嘛？3、2、1。邊一位？第2位 ，OK， 我係佳嘅。聽日7月10號喺9天嘅邊度咧？Music Zone 係嘛？Music Zone。哦，好啦，都算你。咦？而家個問題啦，有一個晉級到，咁另外呢3位咧都係各1分喎。咁點算好咧？不如咁啦，等我有條後備問題俾你嘅。我講後備問題。嗱，後備問題咧就係問，其實咧Silent Siren嘅團隊咧有個動作嘅。我都未講，你贏咗喎，你就唔好玩住啦，不如你3個鬥啦，好嘛？嗱，究竟邊個咧要最快做出嚟嘅時候咧，嗰位朋友咧就可以贏啦，好嘛？好，到3聲啦，1，做出嚟㗎，1、2、3。嚟，我係講舉手嘅，同埋跟住之後你哋好快做出嚟。咁不如呢個都啱嘅，其實係佢最快啦。好啦，俾你贏啦，先啦，過嚟先啦，不如唔緊要嘅，輸咗冇所謂嘅，我俾你做多一樣嘢，喺度陪睇。好嘛，好開心啊！呢個遊戲陪睇，因為呢個時候咧，我哋要玩一樣嘢，就係我哋要猜情尋，然之後進身咧，我就可以有一樣嘢送俾你嘅。送俾你嗰樣嘢係咩咧？轉頭話俾你聽啊！猜情尋猜贏咗我先嚇，一盤過，1、2、3。恭喜你，你好開心嘅。好啦，呢個時候咧，我會獎你一個問題嘅，就可以問Silent Siren嘅。你想問佢哋啲乜嘢咧？會唔會有第3、第4、第5次嚟香港？頭先咪第3次嚟咗咯。第3次、第4次、第5次嚟香港。開拉。ですけど、やっぱり続けて4回目、5回目、6回目ぐらいは香港にどんどん来るんですかっていう予定はどうですか？もちろん。はいです。好開心啊！聽到啦，大家係咪聽到啊？聽到未啊？你哋聽到啦？OK，繼續先嘅係嘛？好，咁呢個時候咧，我哋Silent Siren咧要送翻禮物俾 Kara， 送翻禮物俾你哋嘅，我哋影張相啊！呢個時候一齊。哇！一齊影個合照啦，我哋。你使唔使企中間啊？你哋3個而家好葡萄個樣啊，係咪好想影相咧 ？OK， 我哋不如一齊影張相啦，俾埋佢哋，唔好話輸咗都好慘嘅。我哋企埋去一齊影張相先啊！呢個時候。好，咁我一齊影一張。我哋個 group photo 啦，一齊企埋去影相啦，好嘛？我哋揾一個嗰邊啦，好嘛？好啦，我哋企過嚟啦。阿爺嗰個你企翻中間啦，啱啦。好啦。影到咧，我哋要企前少少，挺過啲，挺過啲，挺過啲。你哋唔好咁避嘅。哦，踎前邊係咪啊？好啦，不如我哋使唔使褪前少少咧？呢個啱啊！我而家係咪？啱位。我哋要企過嚟呢邊少少喎。阿男仔你企過嚟少少先，係啦，踎過嚟少少先，一齊啊一齊，係啦，我哋成隊，好唔好？影唔影到相咧？好啦，我哋望住前邊，笑下啦，開心啲，耶！
嗱，相信咧現場有好多位朋友咧都好羨慕我哋台上面呢4位嘅現場觀眾啦，可以同Silent Siren一齊影相啦。但係唔使驚，唔好羨慕，因為嚟緊嘅以下時間咧，我哋會有機會咧同Silent Siren咧有個 HI-5 㗎啦。咁啊，大家準備好未㗎？你哋好聲氣嘅突然間有。OK， 準備好嘅時候咧嚇，轉個頭咧，我哋亦都會咧可以同你一齊玩下啦。咁啊，但係呢個時候我哋多謝晒Silent Siren嘅時候咧，佢哋入去後台休息一陣間，準備一下㗎啦。咁啊，亦都提下大家啦，嚟緊聽日7月19號咧喺九龍灣展貿中心咧嘅 Music Show 咧就會舉行咧Silent Siren嘅演唱會㗎啦。所以大家咧如果未買飛嘅朋友，可以去到即刻購買，咁啊記得買飛，聽日可以睇到佢哋嘅演唱會啦。Thank you， 唔該曬4位朋友，可以到台下休息啦。じゃあ楽屋戻ってあとまたハイタッチやります。好 ，Thank you， 轉頭見。すいません、前田用の写真でもうちょっと手前に。跟住話，對幾圍啲電梯。喂，你個位唔啱啊嘛，好難做。你咪知啦。好啦，咁我哋可以到後台休息一陣間啦，再轉個頭咧會再出翻嚟嘅Silent Siren會。Thank you， 轉頭再見，我哋。咁所有朋友們啊，如果你想同咧就係Silent Siren咧，我哋 HI-5 嘅話咧，轉個頭我哋亦都可以上嚟個台度同你一齊玩下嘅。好，呢個時候我哋要準備一下啦。唔該曬4位朋友。各位現場多嘅朋友們啊，你收低完之後咧，我哋慢慢沿住離開啦，唔好停低㗎啦，唔該曬大家。
啊！